覺得好似開咗啲陰陽眼咁樣，好似睇咗啲嘢嚟㗎。大家好啊，我係禮仔啊！而家咧今日就同我嘅滑雪師傅阿 Darren Sir 咧就唔喺香港啦，今日就嚟到我滑雪嘅起源地廣州融創貿。如無意外咧，應該係接近最後一次嚟到呢一個融創貿啦。話咁快咧就已經換晒衫入咗嚟呢一個融創滑雪場啦。呢個地方咧，我覺得對於新手滑雪咧係非常之好嘅。禮仔第一次人生滑雪咧都係喺呢一度開始嘅，因為有呢一個廣州融創幫我打好呢個滑雪基礎，第一次接咗一啲戶外嘅雪咧，我都係可以應付到，甚至乎咧禮仔呢嘅滑雪教練牌咧都係喺呢一個地方度考嘅。通常咧好多時新手滑雪咧最驚就係上纜車啦，因為我覺得我第一次坐咧我都會驚，但係而家坐下坐下咧都開始冇咁驚啦。滑雪同所有嘅運動一樣，都係你花幾多努力，有幾認真去練習，嗰個得失係好成正比。貴唔貴啊？唔貴，我一直咁多年冇滑雪，因為我細個覺得滑雪係貴。就好似登記稅有啲貴喎，因為你唔係一朝一日就學得識啊嘛。如果你去滑雪之前，即係去外地之前，你真係喺深圳啊嗰啲第日學咗先至去，真係慳好多時間，慳好多錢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拎住支無糖可樂，人哋咧就飲營養快線，我就最近揾唔到好多錢，所以飲住無糖可樂先。咁啊，去揼骨。我條頸啊！哇！而家成個感覺係，我覺得好似開咗啲陰陽眼咁樣，好似睇咗啲嘢嚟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最痛苦嘅服務咧已經享用完啦，而家咧進入最後階段，足底火罐。later，而家按完咧就有啲想瞓覺，咁啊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